阿媽又整咩可以食啊？整個快手糖水馬蹄爽俾你食下，有幾快啊5分鐘實現馬蹄爽自由。？5分鐘就開餐噶咯係啊，準備嘅材料好簡單，有水、有馬蹄、有紅糖、有缽仔糕粉就得㗎啦。喎！呢度睇落去咪就2蚊左右嘅成本，係啊，成本低又要快，做法仲要簡單。係㗎。批淨皮嘅馬蹄，我哋入落個袋去，點解個個都入住佢啊？攞嚟拍咧就唔會射到周圍都係啦。嗱，咁一拍佢就唔會射到成日都係啦，係咪？哇！拍水下，唔夠碎嘅地方咧，攞個刀背敲敲佢就得㗎啦。我哋而家開始煮馬蹄爽，放半樽紅糖，500毫升嘅水。水滾之後，我哋放馬蹄落去煮3分鐘。想啲馬蹄爽好食咧，我哋要加啲個缽仔糕粉。如果冇嘅話咧，加啲馬蹄粉都 OK 嘅。呢個缽仔糕粉除咗整馬蹄爽同缽仔糕，仲可以整千層糕、椰汁糕、雜糧糕都 OK 㗎。用途咁多㗎？係啊，唔使好多㗎，1匙羹仔就夠㗎啦。跟住倒半碗水落去開佢，將開好個缽仔糕粉我哋倒落去，一邊倒一邊攪，唔係佢埋嚿㗎。一邊煮一邊攪，滾咗就得㗎啦。我話咗5分鐘就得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真係好快啊！馬蹄爽就做好咗啦。真係有模有樣喎。係啊，今日嘅馬蹄爽好得食喎，鹹炒正啊！係啊。做鹹啲嘅時候啊，放個冰箱冰一冰佢啊，更加爽啊！哇，清清爽爽喎！今日真係5分鐘，成本2蚊雞，實現馬蹄爽自由。以前買嗰啲易拉罐一盎要5、6蚊嚇。係啊，自己整又快。有衞生。